Hello， 嘉朗你好啊，辛苦晒啦，咁多場比賽，想問下你而家嘅心情係如何咧？心情其實唔係咁好咯，咁因為始終自己見到一個機會喺4強度，但係就輸咗，咁都有啲可惜嘅。咁但係打銅牌戰嘅時候，都係希望將呢個情緒搬埋一邊，去 focus 喺呢一個比賽最後一場比賽，然後先搬翻個情緒翻嚟。咁所以係有少少失落嘅，坦白講。明白。咁我覺得4強嘅比賽，我相信觀眾睇嘅時候都有一啲嘅疑問啦，對啲判決，因為我都見到，即係可能我作為唔係好認識規則嘅，有時都會覺得，點解個判決係咁樣嘅？咁我都見到你現場嘅你嘅反應都好似啲判決好似比較有爭議性，你點樣睇咧？同埋你覺得呢啲判決有冇影響到你呢個比賽嘅節奏啊？我諗係我自己影響咗比賽嘅節奏啦。咁我自己情緒又有啲波動啦。咁然後但係我覺得裁判嗰度其實裁判係冇問題嘅，我覺得。咁因為始終我哋做運動員其中一樣嘢要做就係要適應個裁判，而唔係個裁判要適應我哋。咁所以就算佢可能，因為我覺得雖然係有一個規矩喺度啦，咁但係都係好主觀去閱讀呢一個規矩嘅。咁所以佢嘅理解同我嘅理解可能唔一樣。咁所以但係我嘅職責就係需要去明白佢嗰個打法，然後我要做咗佢想我做嘅嘢。或者唔好話佢想做嘅嘢，佢起碼我要跟到佢嘅嘢，咁我先可以有機會贏。咁我覺得呢個方面我處理得唔係咁好啦，咁同埋情緒方面都處理得唔係咁好，咁希望都可以繼續做得最好。明白。咁今日嘅賽果會唔會影響你哋喺19號團體賽嘅一啲布陣啊，或者會唔會影響到你嘅信心咧？我諗都唔會有嘅。咁同埋我哋今次男花成績都算唔錯啦。咁Ryan 都前8啦。咁因為團體嘅排名係計個人賽嘅成績嘅，咁我諗我哋都會排得幾高，咁都其實相對嚟講都係幾大信心。好，跟住 Ryan 啱啱同佢傾偈嘅一啲問題嘅，佢叫我幫手轉達嘅。係啊，你對於 Ryan 咁早就出局，佢問你有咩感受啊？對佢咁早出局，佢唔早喎，前8啦。我本身諗住幫佢報仇，點知我都輸埋咋。係啊，明白。咁同埋佢又問你話對手嘅教練係你以前嘅教練喎，咁時隔咗咁耐再見翻對方，有冇啲咩特別嘅感覺咧？又熟悉又陌生啦，咁就大家都可能都見到我最後嗰場之後握手，同佢握手就有講兩句啦。咁因為始終呢個教練都教咗我好耐嘅，咁有啲奇怪嘅，坦白講，因為平時係見到佢坐喺我後面，點知而家見到佢喺我對面咯，係。好，仲有一條問題就係咁，今次係喺香港，真係主場之利啦。咁現場氣氛十分之好啦，大家都會不斷嗌加油啊，同埋即係絕對係大部分都係支持香港啦。咁今次呢個感受喺度打比賽係咪同以往好唔同，同埋有啲咩特別嘅感覺咧？我諗非常唔同啦呢件事，因為好少機會可以喺香港打到比賽啦，咁亦都好多觀眾啦，對我嚟講係好開心，亦都係一個好難忘嘅回憶嚟嘅。咁所以嚟緊希望可以有多啲比賽可以喺度搞啦，係。好，咁我哋喺度就希望香港都繼續加油，團體賽就再奪佳績。好 ，thank you，嘉朗 ，thank you，辛苦晒。我哋要俾啲掌聲，唔單止係運動員張嘉朗，亦都要俾啲掌聲 Eden。好正經喎，非常之好專業啊，唔同咗啊！突然間，因為晏晝我哋睇 Y 人嗰個咧，完全唔係咁嘅個風格。所以呢個 Eden 犀利啦，即係喺嘉朗面前又可以好專業嘅體育主持，喺 Ryan 面前老 Best 面前又可以一個好綜藝娛樂嘅訪問。